各位收到嘅朋友仔好啊！可能大家冇注意到新版面好似冇咩唔同吧？其實係咪真係冇嘢唔同呢？其實又唔係。大家試下將呢度咪喺左下角呢一個位置，我哋只要撳住佢一陣間，睇下咩事發生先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呢度就會多咗一個 icon 走出嚟嘅。咁係咩嚟嘅呢？你入到嚟就會發覺好多關於我哋開機需要嘅資料啦，都會喺呢度出現噶啦。關於我哋 TM7嘅一啲資訊啦，開箱嘅時候需要有啲乜嘢嘢啦，我哋嘅保養範圍啦，點樣購買 TM7啦，邊度可以揾到我哋要嘅食譜啦，咁講係啦。跟住介紹部機嘅資料咧，都係一啲揾食譜嘅一啲嘅資訊啦，一啲新嘅功能啦，例如 Manual Cooking 啦，都會喺度睇到嘅。大家有興趣可以自己撳入去睇下到嘅。大家不妨去開呢個 icon 試下睇下有啲咩新嘅資訊。